好感謝主啊！其實咧，我未諗到去嚟做呢個見證。其實咧，頭先阿方老師話咧要3種，我哋好套日㗎，好積極㗎，有半套日㗎，係少套日㗎。咁我第3種我就幾實啦，因為我唔係未做，我做，但係其實我真係做到好少㗎。咁我唔係呢個做咗之後要好似阿三啊基數嗰啲。咁就即刻見效果嗰啲見證咧，但係我有其他嘅見證㗎。其實我呢個人咧笑點好低嘅。我初聽粵曲嘅時候，第一次聽係幾廿年前啊，我一聽我就笑㗎啦。個祝福版嚟咗之後，一聽個歌我就忍唔住笑。我而家都係咁。但後尾我哋咧都要學呢首歌要。郭牧師話呢啲要表演啊！哇！我諗下我都要表演啊！咁我就唱呢首歌，我又翻路上啊，翻去啊，一諗呢首歌我就忍唔住喺路上笑，因為個曲啊唔係詞係曲嘅，所以我翻到屋企我祈禱話主啊唔可以咁樣笑㗎啦嚇，要做正正經經啊！我開始就係投入㗎，我翻去咧就投入，真係得到好多啊！因為咧呢個歌詞咧四句説話，第一句説話就交託主恩手。哇！我翻嚟即係嗰度咧，交託主恩手，跟住點啊？又定咩？交託咗之後就冇咯喎，定睛仰望神，仰望神。咁仰望神做乜嘅？跟住喎，神嘅恩典記在心。你有好多苦難啊，或者逆境啊、困難啊。咁你交咗俾主之後，唔係你走喎，定睛喺主身上，跟住咧要睇主點樣同你説話咯。你交俾佢做乜嘢？你可攞嘢噶嘛。咁就我哋要記住神嘅恩典，神嘅心恩記在心喎。你無論邊個情況、邊個環境，你都話哇嘅交過俾主，我又記住神一路以前嘅所有嘅恩典啊。跟住咧做乜嘢？做個開心快樂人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喺屋企全部人好有見證㗎。我翻去咧，我忍唔住，我又唱啊又笑。我諗我跳舞嘅時候，我跳嘅時候，我唔可以出狀況啊，我唔可以俾人覺得哎呀你唔識跳啊，唔識唱啊。我一跳咧，我即刻屋企嘅見證我個孫啊有1歲半啊，咁我一唱交託主恩手，你嘅咩反應啊？佢即刻望住我，佢唔識聽廣東話㗎，一見到我之後，哈哈哈，就搞到我笑。佢又唔知我講乜，佢一笑就笑。後尾我就慢慢，我一時係跳一跳嘅時候，佢一習慣咗。今朝咧，佢埋我話交託主恩手，佢就開始啦，佢就轉啦，開始轉啦。哎呀，佢真係我覺得我就同佢講交託主恩手乜咩意思？佢好認真去聽。其實我從呢個其實我都有個好小見證啊！公司同我講過，哎呀，你冇見就分享啊！哇，主啊，我都唔知道我唔合格㗎，我未真係唔係好努力嘅學生。真係我前幾日我一路嗰啲叫做膝頭哥咪痛嘅，突然間痛，因為以前咧我就舊年我就入到醫院咧，就用咗2萬幾蚊啊，入到醫院咧就醫生話背完板咧就冇晒㗎啦。到第4卡啊，一啲都冇㗎，要換嗰啲要俾10萬蚊嚟換嗰個佢嘅鋼板啊咁樣。哇！隻手又痛，哇！我點解痛啊？我就話：哎呀主啊，碌下都我就會點痛，我真係跟唔痛㗎啦！我係咪主啊？你係咪叫我係呢個做見證分享又講啲嘢咧？我話我都冇，咁佢碌人都話佢冇效果，冇見證。我哋講係即係領受方面，但係真係有啲效果。我今日真係唔同，我尋晚都開始就唔同㗎啦。我尋晚翻去就開始碌下，真係唔同啊！好咁樣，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我哋知呢個開音棒啊，開音棒咧就你唔單止歌詞，你唱嘅時候，你諗下時候，同埋你做運動，身心靈真係都得到幫助到健康成長㗎。所以多謝大家。